慶祝，俾意見，同時，飲杯，工作，順利，重要，時刻，吹蠟燭，許願，講出嚟，分享，希望，健康，終於，搞掂，收工，開心，準備，送，手錶，一定，捨得，嘥錢。阿明，你幾時生日啊？下個禮拜我生日，你今年諗住點慶祝？未知㗎，你俾啲意見啦。不如叫埋啲同事出去食餐飯咯，都得。咁問下佢哋先。今日係我生日，好多謝大家嚟同我慶祝，大家飲杯。我祝你工作順利，我祝你快啲搵到女朋友。好啦，家下係今晚最重要嘅時刻，吹蠟燭同許願。你許咗個乜嘢願啊？係咯，講出嚟分享下啦。我希望今年做乜嘢都順順利利，屋企人健健康康。終於都搞掂，收工。你做乜嘢咁開心啊？今晚我女朋友生日，我要早啲放工，準備下。係咩？你打算買乜嘢送俾女朋友啊？一個手錶，佢一定好鍾意。哇，咁捨得嘥錢。下個禮拜係我嘅生日，我諗咗好耐都唔知點搞。我問朋友嘅意見，佢哋話唔使嘥時間諗咁多，請幾個朋友返屋企食餐飯，飲杯酒就夠啦。今年嘅生日特別重要，因為舊年許嘅願，今年終於都實現咗。我好開心，好想同大家分享。但諗唔到，我仲未知點同大家講嘅時候，大家就為我準備好一份禮物，一個好靚嘅名牌手錶。我覺得太驚喜啦，好想同佢哋講，我好愛佢哋。